去邊嘅架嗰度。攞起把劍。我要睇下你嘅武功有幾深。出招！如果我輸俾你嘅話，我今日跪喺度拜你為師。你睇到我功夫啊，試我腳法啊！你個劍術只係屬一般業餘嘅水平。殘廢比你強，再嚟啊！廢物！我已經俾機會你睇下識咩武功，我睇到啦，你一啲都唔會。而家我要你用虎鶴拳同我鷹爪拳比試下。你同其他美國女人一樣，只識喺餐館點菜同埋使男人錢。鳳呢？我問你，你相唔相信我？隨時將你手斬落嚟。你手唔屬於我嘅，我中意點就點。如果你唔想我斬嘅，喐手。我驚。喐唔到咧。係。以前試過啲咁嘅滋味未？你嘅功夫同我比，簡直麻鷹捉雞仔。係。而家開始。你想唔想學我頭先同佢打嗰套拳 ？Yes。由聽日開始你要練武，記住。